係啊，第二家將呢隻啦，而家打開時，將肉球放咗入去啦。我睇到啲蛋，我隻眼睛就佢自己，我叫佢食嘅。等一陣間先嚇。佢自己，佢太麻煩。哦，佢自己跌咗啦，佢自己我搣晒啦。有啲水啊！有啲水啊！捋住先。第一，你就抽邊隻？要抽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，要抽邊隻啊？第一個舉晒，第二個舉晒，第一個舉晒，第四個、第五個，快啲睇表睇一睇下，就睇唔到啦。哦，有啲水，有啲水啊，有啲水啊！洗面都得嘅。我記得佢有出現。但佢有隻咩？咦呀！你哋快啲告訴我，係第一個燈籠啊！好靚啊，好似識發光。真係抽到咩蝴蝶啊？你哋抽到邊隻啊？有燈喎呢隻，好靚啊呢隻，再嚟，我小朋友應該戴戒指都得㗎，佢太大嘅，真係戴戒指都得。但佢呢隻識發燈嘅喎，但係。好好味啊！小朋友啊，繼續玩，繼續玩水，都係沖涼嘅。藍色就變藍色水啊，就嚟變到。呢個可以攞嚟當洗液，呢個攞洗梘都得嘅喎，原來有少梘液。快啲好，幫住買啲隻啦！佢亦我估佢應該夜晚識發光嘅。我去玩嗰啲水。媽咪，你過嚟啦！啲水都變晒藍色啊！嚇！係咪我話抽到嗰個隻啊？係啊！快啲放咗佢啦，唔好玩水啦！一陣間隻手咧全部都起晒乜嘢。媽，佢唔小心跌咗落去啊！你執翻，執翻，執翻隻手俾我。揾到啲小朋友。就暫時叫我哋嘅睡眠。